各位朋友大家好，今日係2025年嘅11月7號。本來今日咧有個話題想同大家講嘅，關於醫管局咧個殮房收費。不過而家唔講啦，因為今朝咧一聽收音機又聽到琴日沙田間小學嘅家長，唔知點解呢個電台咧硬係專揾佢喎，又俾佢講嘢喎。咁佢講完之後咧，我又覺得呢個家長真係想送個四字成語俾佢啊！假仁假義啊！佢滿口紙就話簡體字、繁體字、繁體字、簡體字，嗰啲新來港移民寫簡體字，咁佢屋企個細路仔用繁體字去測驗考試，咁啊做卷慢咗，覆卷嘅時間少咗，對佢個仔女唔公平。佢今日咧終於就話校方聯絡咗佢啦，呢次嘅考試定測驗咧。就呢次就照用簡體繁體，而下一次咧就會全部用繁體字。咁我想講有個問題啦，又嚟啦。其實佢今日喺個對話裏邊咧，即係我喺電台同佢傾偈嘅對話裏邊咧，佢講咗佢心中裏邊嘅説話。佢話因為就嚟分班試啊，我諗佢個女或者個仔啦係4年班啦，今日分班試，出年分班試5年班。咁啊精英班佢有講到喎，精英班個排名次嗰個考試名次入精英班唔係精英班噶嘛，跟住咧就話我哋1分都唔會讓噶，半分都唔會讓噶，簡體字就係唔啱噶啦。總之簡體字就係唔啱，我係因為1分半分都唔會讓佢哋嘅。咁我聽完之後就覺得呢個家長唔知話係老實定低 B 啦。其實你講嚟講去，之前講到點大仁大義有咩公平啊？又對啲細路仔唔公平啊！簡體字、繁體字寫錯字啊，冇寫錯字啊！簡體字又快啲啊，覆卷啊時間多啲啊！你講咗一大堆咁嘅垃圾，原來最後就講緊分班試，我1分都唔會讓佢㗎。咁所以我今日就唔講嗰個醫療收費住，嗰個殮房收費住，我就先講咗呢個先，因為令我好谷氣。我成日都話嗰個電台節目就唔俾烽煙，我就打去同佢對質㗎啦。咁你老實啲咯。你話因為分班試，我1分，我細路1分半分都唔想讓俾嗰啲唔識寫繁體字嘅小朋友，咁咪得咯？你講咁多做乜啫？嗰啲廢話嚟嘅。大佬話你諗下，其實嗰個小朋友佢或者初嚟香港，佢要時間適應㗎嘛。大陸讀咗咁多年書都係簡體字啊嘛，仲有普通話，佢哋可能連廣東話都唔識㗎。咁你係咪應該俾時間佢融入啊？如果你去外國移民啊，其實外國移民嗰啲地方咧，都會有啲時間俾嗰個小朋友去適應㗎，或者有啲保底班，或者英文嘅班，或者生活適應嘅班係有㗎。好心理啦，我今日送4個字嘅成語俾你啊！假仁假義啊，家長，多謝各位，拜拜。